我哋預購緊兩個產品喎，咁好多朋友問我，我應該點揀邊隻好咧？OK 嚇，如果咧你想咧反應快啦、專注啦，係啦，唔會心散啦，好多 idea 啦，我就會建議大家咧就揀黃色啦，係啦，呢個專注速。如果你想記憶好，係啦，又想咧成為學霸嘅，咁當然啦就要揀我哋嘅醒腦力啦。好啦，咁我哋兩個有咩唔同嘅地方咧？我自己咧就好中意專注速嘅，因為佢食完咧係即刻有感覺㗎嚇。我亦都咧俾我侄孫，大家有冇睇到咧？佢嘅分享啊，佢食完之後咧，成個專注力高好多，因為而家咧啲學生或者咧翻工都會嘅，好多嘢分散住我哋嘅集中力嘅。咁專注速咧就令到我哋可以聚焦咧，去咧完成一件 job 啊！我覺得呢個至緊要啊，唔會咁容易咧受外界嘅干擾。OK 嚇，咁佢入邊第一有咖啡果嘅萃取物，包括咖啡果啦同埋咖啡葉嚇。咁咧佢最特別嘅地方咧，大家而家可能市面上經常話飲咖啡對身體好，其實入邊咧就好高嘅抗氧化，但係咖啡嘅品質係咪好大參差啊？係啦，你到底飲唔飲到嗰個真係有效嘅成分好難講喎，要睇你買嘅咖啡啦，你嘅烘焙嘅手法啦，係咪真係能夠吸收到咧個抗氧化？係啦，咁同埋咧入邊有原嘅花青素，好呢兩個咁重要嘅元素咧，會令到我哋咧喺呢個促進我哋嘅腦部嘅新陳代謝啦，維持咗我哋嘅專注力啦，我哋嘅記憶思考嘅能力係個好緊要。開會嘅時候咪需要好大量嘅思考嘅能力啊嚇，咁原來佢仲可以增加咧我哋腦入邊嘅咧 BDNF 嘅，即係乜嘢咧？就係我哋腦入邊嗰啲神經元嘅因子啊，佢會咧令到佢哋咧嘅機能咧，包括學習啊、記憶啊、情緒嗱，呢個連情緒都包括喺入邊嘅喎，所以你會發覺咧食完之後，除咗專注咧，情緒係會穩定㗎，同埋喺入邊咧有埋 B6、B12㗎。B6咧會令到我哋個情緒係會令到我哋會產生咧自己嗰個血清素咧會提升㗎，咁對情緒嘅穩定係非常好㗎，即刻嘅。你食完之後咧你可能過1-2個鐘咧，你就反應到原成個人咧清晰咗好多喎，個腦咧唔會混沌喎，尤其是咧中意夜晚唔瞓嗰啲咧，係啦，咁朝頭早咧有時會混沌啲嘅，過一輪至 OK，咁呢個咧就好幫到大家，所以我會建議大家朝頭早食嘅 OK。咁佢仲有入邊咧有我哋嘅膽鹼啦，記住膽鹼同 B12咧係唔同㗎。膽鹼咧其實咧第一我大家聽到好中意嘅係咩咧？放脂肪肝嘅係啦，佢會令到你嘅肝嘅脂肪容易代謝。咁但係呢度最大嘅發揮係咩咧？咁膽鹼咧會令到我哋腦之間嘅突觸咧係發揮功效嘅喎，個突觸嘅接觸度咧係會提升啦，會改善咗咧個傳遞嗰個神經嗰個速度啦，同埋如果突觸經常貼得唔好嘅傳遞速度差嘅，即係好似你個電流噗噗噗噗嗰啲好弱嘅，係咪反應會慢咗啊？佢就會增強翻呢個突觸嘅接觸喎嚇。咁同埋我哋都製造好弱嘅膽鹼嚇，通常要我哋食入去。咁譬如小朋友特別小朋友個腦部發育啦，其實就好需要膽鹼呢樣嘢㗎嚇。咁譬如雞蛋啦。豆製品啦，係啦，都會有嘅雞肝呢啲啦嚇。我哋嘅歲數係咪唔可以食咁多雞肝啦嚇？咁咧而入邊咧就會提供咗呢個膽鹼俾我哋，所以咧你會食完之後發覺，後生翻喎，反應好咗喎咁呢個咧就好特別好適合咩啊？翻工一族啦，讀書要用腦反應快㗎啦，係啦或者咧你需要經常開會啦，策動一啲嘅會議啦嘅朋友咧係超正㗎。咁佢每日朝頭早咧食兩粒就 OK 㗎啦。OK 好。俾大家睇下，咁如果有啲朋友話我唔識吞丸啊，咁我有 friend 咧就開水飲嘅，就放落去啲飲品嗰度都可以㗎。OK 幾香㗎。OK 好，另外一種咧就係我哋記憶丸啦，叫做咁佢係咩咧？針對我哋個腦嘅記憶嘅狀況喎。咁咧，如果有啲朋友話如果我考試小朋友考試嘅適合邊個咧？咁我會建議大家咧呢個專注速嘅，因為呢個係即時反應啊、答題啊，係啦。咁但係如果佢真係有需要，譬如個腦部嘅發展，可能大家有睇過一位媽媽嘅分享咧，就係佢嘅仔仔咧考試唔合格啊嘛，喺大學英文唔得，咁佢就兩樣俾佢讀食嘅。咁朝頭早食呢個啦，等佢專注讀到書啦；夜晚食呢個啦，增加佢個腦嗰個狀況啦。咁我哋叫做佢哋又叫做學霸丸啦，係咪？因為有啲朋友咧，佢個可能嗰個記憶嗰個速度係真係差嘅，咁呢個咧就會幫到佢啦。咁就有需要加入去，咁視乎小朋友個狀況啦，或者大朋友嘅狀況都可以嘅。咁最緊要係咩咧？就我哋呢啲啦60歲嗰啲咧開始咧會有聽房遊蕩症啊，記憶唔好啊，講嘢會講多幾次啊。咁呢啲咧呢個咧就非常幫到手啦我哋嘅記憶丸，或者咧大家咧好驚咧過咗20年後咧，即係唔係即刻㗎嘛？係咪會越嚟越咧慢啊？係啦會咧越嚟越咧反應咧遲鈍啊，好多嘢咧
唔記得啊咁樣，呢個咧就我哋及早預防啦，呢個主要防我哋。咁你話如果我食嘅時候嗱，佢個臨床大家要睇翻，佢臨床係3個月嘅。咁如果你話我唔長期食，我耐不耐補充一次係點咧？我都會建議大家咧補充3個月，係啦，因為咧佢會令到你個腦咧嘅營養夠啊，等佢運作冇咁容易老化啊嘛嚇。咁或者成日捱夜啊嘅朋友咧，我覺得絕對要提升佢一啲營養俾個腦嘅補給，因為個腦咧唔係樣樣嘢都入到去喎，大家知唔知啊？係啦，當你食物食咗去咧，入去能夠進入佢個腦嘅咧係好少嘅嚇。個腦卡咁佢入邊有啲咩元素咧？第一咧佢有蝦紅素啦，咁呢個咧就係腦黃金之一啦，佢會令到佢真係過到腦嗰個屏障網入到佢個腦部嘅。OK，咁咧。我哋嘅蝦紅素咧係攞咗有2個專利嘅喎嚇，咁所以咧係非常獨特嘅。OK，另外咧佢亦都有個葡萄籽精華，咁亦都唔係一般葡萄籽喎，佢個葡萄籽咧係嚟自咧意大利咧西西里島上面嘅葡萄，嗰度嘅嗰個多酚抗氧化係特別高㗎，因為咧經常夜瞓啦，或者你經常要用腦好緊要嘅朋友咧，或者搭飛機好多個腦部會氧化得好緊要嘅朋友，或者用手機好多，係啦，咁呢個咧都會加速我哋個腦部嘅氧化物嘅。咁呢啲朋友咧就需要補充多，定時去補充啦。我會建議大家。個食法好簡單，呢個咧係1日4粒嘅，其實係非常細粒嘅，你甚至咬爆佢食咧都 OK 嘅，我自己覺得係啦。咁你可以當軟糖咬又得，OK 嚇。咁一日咧食4粒，咁你可以一齊食啦，又或者你可以分開，係啦，晏晝食或者夜晚食都冇問題㗎。咁有時我哋瞓覺咧，其實都好好嘅，因為佢可以補充翻因為你瞓覺嘅時候啲血咧就會入去你嘅腦㗎嚇。咁得閒當然啦，撳多啲我哋個風池豐富啦嚇。大家當然咧就可以用埋我哋嘅 Well Spa 啦，多啲咧就按我哋頸後邊係啦、髮尾嗰啲位啦，係啦，呢啲咧都係會供應血液上腦，同埋將腦入邊咧一啲嘅黏連嘅蛋白質咧係透過我哋睡眠嘅時候咧帶走嘅喎。因為如果嗰啲蛋白質黏連好緊要咧，就會發現咧就會令到我哋咧會提早腦退化㗎。咁所以瞓覺咧係非常緊要㗎，係啦。咁啊大家記住要瞓覺啦，係啦，呢個都係我哋現代人嘅通病嚟㗎嚇。咁啊大家事不宜遲啦，要記得咧快啲訂咯喎，因為咧禮拜1係最後㗎。咁呢一個咧就好抵嘅，900蚊咧有3樽㗎啦，係啦。而呢一個咧記憶丸咧就係14303樽嘅，OK。咁咧你可以視乎自己需要啦。譬如家中已經有啲老人家已經進入腦退化嘅狀況咧，我就會建議你開頭嘅3個月咧係2種一齊食㗎嚇，因為咧佢可能個短暫嘅記憶反應咧個集中咧都唔得㗎，咁可以咧先2種一齊食，然後食3個月之後咧，可能咧你就 keep on 係啦，我哋嘅記憶力丸啦嚇，咁亦都你要睇下你自己嘅情況去決定到底你食1款啦，定食晒2款啦。咁如果你話我冇乜特別嘅狀況，只不過咧想反應好翻啲，咁你就可以咧食專注丸啦，叫做嚇。好啦，如果你話唔係喎，我咧記性差喎，係啦，咁我就會建議大家可能你會單獨咧食我哋嘅記憶丸嘅喎。好啦，咁大家咧盡快咧下單。咁記住啦，你訂購嘅時候咧必須為券㗎。如果你未有咧，就快啲同我哋聯